咁喺沖泡同埋飲用嘅時候咧，你有咩提議俾觀眾咧？嗱，沖泡嘅時候咧，要留意翻啦，咁個水溫咧，咁其實就唔適宜太過熱，可能大約去到80-90度度啦，咁其實已經 OK 啦，因為再熱啲去100度嘅水咧，有機會破壞咗入面嘅抗氧嘅反應素嘅，咁所以其實我沖到80度其實已經足夠嘅咯，好多時。好啦，另外啦，飲用嘅時候當然頭先講咗個別嘅花茶會有唔同嘅功效啦，咁但係當然我哋飲嘅時候未必咁單調噶嘛，咁可能會加其他嘅成分落去或者其他嘅材料落去咧，應該話，譬如加啲山楂啊，甚至乎可能啲肉桂啊、蘋果乾啊呢啲，其實都會有額外嘅功效喺度嘅。譬如啦，山楂好多時點用咧，即係中醫西醫都會咁用好多時咧，就係水腫嘅情況啦。譬如我琴晚之前嗰晚食完啲好濃味嘅東西嘅，個鈉質積聚咗，咁其實鈉質會導致水腫，咁可能加啲山楂落去又酸酸地調下味，咁亦都去水嘅功效。咁另外啦，譬如加啲肉桂啊、蘋果乾呢度可以有咩好處咧？咁其實都會有啲鉀喺度，咁都會做到頭先啲去水腫功效，咁就調味嗰個幫到手咯。非常之好嘅提議啊！咁另外咧，有啲咩人係唔適合飲花茶咧？嗱，其實就唔多嘅，如果純粹講個花同個水咁樣，咁其實就冇話好多啲好特別、好大影響嘅成分。咁但係純粹擔心少少嘅就係啲腎衰竭患者啫。其實個身體過濾嘅功能出現少少問題咧，咁唔會建議亂咁飲啲唔同嘅產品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啦，咁如果入面啦有茶葉成分喺度咧，都要留意翻啦。即係頭先講啦，茶葉可以加埋落去㗎嘛，個花茶嗰度都。咁但係有咩好處咧？當然會有茶自己本身嘅抗氧化營養素，譬如綠茶會有兒茶素，咁然後紅茶入面都會有啲叫 theanine 嘅抗氧化營養素。咁但係啦，留意翻個咖啡因含量咧，越發酵過即係越深色嘅茶啦，咁其實嗰個咖啡因會越高嘅。咁所以啦，容易飲完咖啡瞓唔着嘅人啊，或者甚至乎敏感嘅心跳會加速嘅，就要小心啲啦。明白晒，唔該晒阿 Win。咁如果你都中意飲花茶，又加咗啲紅茶或者綠茶，其實都有咖啡因㗎，所以唔好飲咁多啦。